催眠治療啊嗰啲嘢咧好神奇，乜嘢咧嚟到都可以幾個鐘就醫好。你諗下點可能你點可能你面對嗰個問題困擾咗你10年，跟住好快就極速扭轉咗？如果係咁嘅，宗教嘅人士唔使修行修咁多年啦，心理學家唔使讀咁多年書啦，啱唔啱？得唔得？咁所以而家翻嚟咧，嗱，頭盔嘅嘢戴咗啦 ，OK， 頭盔就戴咗啦。再講一次啊，所有好沉，所有嘅專業都有佢獨特嘅價值，無分高低。我而家係講緊我哋啫。我嘅模式咧就係通常避免用病同病態做前設嘅，即係話我唔會一見到佢好緊張、好焦慮，我就當咗佢焦慮症，我唔會咯。我哋用催眠嚟講咧，就係話我見到佢好中性咁樣睇到，咦，佢有咁樣喐緊嘅狀態。原來人好得意嘅。嗱，假設你而家好焦慮，你有冇諗過其實嗰個焦慮之所以越嚟越焦慮咧，其中一樣可能就係你個人諗起嗰件事好緊張，但我 solve 唔到嗰件事，因為嗰件事未發生，甚至乎人哋同你講冇嘢喎，使乜搞咁多啫？咁你又真係可能好認同嘅喎，係喎，我點解真係要咁咧 ？OK， 係喎，咁但我都仲係好緊張啊，咁即係佢未睇得通啦。OK， 咁我哋就會慢慢試下，我哋唔好講嗰件事先。透過催眠，我哋可唔可以 ？OK， 嗱，大家可以重複睇我呢一段，大家留意我講啲咩。當我哋真係好緊張、好焦慮嘅時候，我想邀請大家聽住呢一段聲。OK， 胡海林幫我咧 mark 低而家係第幾分、第幾秒。OK， 你而家咧可以保持住呢一種嘅情緒，你可以記得嗰份嘅緊張，你可以咧保持呢份情緒，你可以記得呢一份嘅緊張。同時，我亦都可以選擇慢慢呼氣，慢慢吸。我可以諗到記起任何嘅情況，我可以唔開心，但係我哋亦都可以慢慢一齊用個口呼一啖氣，放鬆我哋雙手、我哋雙腳，放鬆我哋嘅雙手、我哋嘅雙腳，可以一路聽到周圍嘅聲音，可以一路感受到坐喺張凳度嘅感覺，讓自己嘅注意力慢慢放喺自己簡單自然嘅呼氣、吸氣。我可以喺心入邊數1、2、3個嘅深呼吸，每一個自然嘅呼吸都可以俾自己慢慢嘅清醒過嚟。然後我可以慢慢打開雙眼。我想問有冇人呢？剛才真係有跟過我合埋雙眼去做？雖然我頭先冇乜點嘅叫大家合埋眼，有冇人真係不期然跟住我去做？有冇啊？有嘅可以出嚟話我聽。如果你冇跟晒嘅，有冇啲係跟咗少少，但係都覺得呢，好似個人呢，有少少 calm 咗少少落嚟，即係收窄咗個情感？有冇人聽住我講嘢嗰陣時都有少少好似收窄咗啊？有冇啊？有冇？有 Bonnie 真係好啊！呢位朋友，其實你點稱呼咧？我都好想咧，即係以後直播見到你，同埋可以稱呼到你。我應該嗌你咩啊？我又唔知你男定女，我又拼唔到你個名，冇你嗌 H 君咁樣樣噶嘛？係咪 ？Anyway， 多謝你。好啊！我想問有冇啲人咧？頭先聽住我講咧，越聽越燥，好火滾，然後想冚我線，即刻 offline 咁樣樣。有冇呢啲情況？唔使怕嘅醜啊，你可以講嘅，即係負面嘢都可以講嘅。咁我點解會教大家做呢個練習咧？就係我哋可以透過呢啲嘅練習，幫自己我真係好緊張。OK， 我真係唔知可以點啊！我真係唔知可以點嘅時候，OK， 我真係唔知點嘅時候，俾自己先定後靜，O 唔 OK？
OK，你唔需要刻意去解決嗰個問題，因為如果你解決得到嘅嗰件事係好容易解決，唔會焦慮噶嘛。咁所以大家一定要諗到一樣嘢，就係嗰件事就係因為好 Q 大，所以我焦慮，而我焦慮係合理嘅。OK， 係合理㗎，個焦慮得唔得？得唔得？但係如果你話唔係，當我一靜落嚟，我就覺得哇好辛苦，我冇辦法咧跳到出嚟，我覺得好辛苦啊，好似唔知點咁樣，我覺得好肉緊啊！咁呢一個咧，恭喜你，呢個就係原來你嘅身體話緊俾你知，你同你嘅內在唔係咁 friend 咯。咁你可能話，咁點算啊？咪催眠唔到？咁唔會。咁你好耐冇見過朋友，你而家先至走過去同佢 say 個 hi，你都冇理由預佢打開門口今晚就攬頭攬頸約你食飯㗎，啱唔啱？咁所以我哋相信咧，每身體或者內心啦，無論發夢、肉緊、放鬆乜嘢都好，都係一個息路。OK， 得唔得？所以嗱，我通常咧就會透過催眠咧，令到你 calm 咗落嚟先。然後我會同你一齊去探討你而家嘅問題係啲乜嘢，可能由頭到尾都真係唔係一個大問題嚟嘅，可以嘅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用病同病態做前設嘅，我哋會協助你睇清嗰件事同埋事情嘅本質。咩叫睇清一件事同睇真事情嘅本質呢？就係例如好簡單。我想問下你，我舉個例子啊。點解你會入嚟聽 Tim Sir 講嘢，吹咗成個鐘啊？OK，點解？可能就係咁你掟咗個 group 出嚟，咁有免費課堂聽喎，咁梗係嚟聽下啦。好啦，但係原來你一聽咗之後咧，你發現咗一樣嘢。一聽咗之後，你發現咗一樣嘢咧，頂啊！收錢嘅呢條友，原來入到去咧個直播嗰度咧，頂你個肺啊！原來每6秒1蚊嘅，咁當然你可以照俾啦，但係同時你亦都可以點啊？知唔知？你亦都可以咧，係望清楚 Tim Sir 個人原來咁，咁咪 quit 咯。可能你以後都唔翻嚟。我哋嘅情緒問題，其中有一部分撇除咗一啲已經確診咗精神疾患，我哋有陣時有啲焦慮、憂慮嘅情緒，點解會出現咧？就係我哋未睇清嗰件事咯，而催眠點解要你先安定咗落嚟呢？就係我想同大家講，我哋要有勇氣望清嗰件事，我哋嘅智慧會提升，從而我哋先能夠真正幫到自己。如果今日我哋做嘅每一件事都係，我哋用個催眠放鬆咗個人，係好似舒服咗，跟住你下次就會去再聽另外一個老師講嘅嘢，你用加牌，跟住你就再用 meditation， 再用好多唔同嘅嘢，你會發現去到最後，你好似不斷追逐唔同嘅技巧，而你因為不斷追逐，你都開始會覺得滑啞嘅，你會開始覺得自己點解會搞到咁嘅呢？好啦，久而久之呢，有啲朋友可能會覺得自己變咗 professional client。跟住你就會發現呢個治療師講乜你都識，講乜嘢你都知，但係我哋唯獨是一樣嘢唔做。OK， 唯獨是得一樣嘢唔做嘅啫，我哋就係有冇勇氣去睇清自己嘅本質。OK， 去睇清自己嘅本質。你知唔知睇清自己係要勇氣？做一件事係要勇氣嘅，得唔得？大家 get 唔 get 到我想講乜嘢？OK， 好啦，嗱，呢個當然係有少少廣告啦。大家如果你想學催眠或者有情緒嘅諮詢，可以 DM 我或者直接幫我 set 我66938338。但係喺呢個時候咧，去到最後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咧講一講。我知道咧，而家去到呢個世代咧，阿胡海林幫我計recap 埋我呢一個時段，好唔好 mark 低佢嚇呢個時間？我知道咧，去到而家呢個世代咧，大家咧都係會好想咁去速食。我想學一樣嘢，我要速食。我睇一條片，我要速食。但係其實真正最快嘅方式係乜嘢咧？就係你要揾勇氣去面對自己。但係你唔好再聽到勇氣面對自己，哇，好感性啊！哇，我要勇氣，我愛自己。No，乜嘢叫勇氣咧？我今日上課，OK。
嘅時候，我學咗咩叫勇氣。勇氣唔係你全地感性，不顧一切去做一件事，嗰個叫做魯莽，嗰個唔係叫做勇氣。而魯莽係會嚴重阻礙我哋將一件事情嘅本質去睇清，佢會令我哋冇辦法睇清楚嗰件事係點。OK， 勇氣係咩嚟嘅呢？我今日上堂學嘅，我哋喺中間係叫勇氣，呢邊叫懦弱，唔敢喐，面對俾人指到上心口，面對一啲嘅道德，面對一啲不公義，面對一啲有問題嘅嘢，我哋唔敢出聲。好啦，跟住你就砰一聲就咁出聲就係勇氣啦。咁唔係，我哋需要智慧去分辨。OK， 到底嗰件事係咩事？好啦，如果我翻去自己度，到底我有冇勇氣去睇清自己？我嘅焦慮點解會有 panic attack？點解我會有廣泛性焦慮？點解會有選擇性緘默？點解會有呢啲情況呢？ OK， 可能最後你發現咗，我有遺傳，咁你咪安心去食藥去醫咯。但係如果我哋發現咗唔係，原來我由頭到尾呢個焦慮係因為咩呢？係因為我有啲位我好懶，我係刻意特登唔去做某啲嘢。OK， 然後導致有一啲我唔想面對嘅後果，嗰個後果令我好焦慮。咁如果我而家呢一刻我俾個催眠你，我俾個回溯你，我回溯翻去30年前你發生嗰啲事，導致你而家會咁唔開心，我想問，對你將來真係有好大作用咩？未必，我唔敢話冇，但係未必，因為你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嘢，你會不斷重複嗰個 pattern。但係當你能夠願意透過催眠甚至哲學嘅諮詢去了解到嗰件事，原來係咁嘅喎，咁哇，原來我之所以咁焦慮係因為我懶咯。咁我覺得嗰個焦慮咁痛苦嘅時候，我仲係咪應該唔好咁懶呢？老實講，我係咪應該有啲嘢要 tune 一 tune 正自己呢？咁呢個時候催眠呢，除咗係幫我哋自己先定後靜再思考之外，催眠就會將呢樣嘢變成一種，就會變成一種動力，令到我哋向住改善懶呢個問題。咁你個焦慮情況咪少啲出現咯？得唔得？所以重點係你願唔願意同有冇勇氣去睇你自己，睇自己唔係進入催眠狀態，唔係純粹話再揾原生家庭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方法，但係唔係最 mainly 嘅方向。最真真正正嘅係到底我而家有一個情緒出現咗啦 ，OK， 我而家焦慮啦，我發掘緊嘅時候，我會唔會其實有一啲係我自己嘅缺點，或者我再講一次係或者有一啲嘢我必須要面對，而我唔面對，選擇去咗其他嘢度，所以導致嗰個焦慮滾雪球咁大。但我哋希望揾其他嘢冚低咗佢。OK， 咁另外咧都想答另外一個同學嘅問題啦。有個同學咧 WhatsApp 咗我就話但我每一次咧好聆聽自己嘅內在聲音，大家有冇聽過咧？要聆聽自己內心嘅聲音嗰啲啊？有冇啊？有冇聽過？我要聆聽自己內在嘅聲音，冇問題嘅，你咪聆聽咯。但係好多時候啲內在聲音就係咧，佢嘅內在聲音咧就好多時就係逃避問題。但係當一同佢傾咧，佢可能就會即刻覺得，咁有啲問題天常你教噶嘛，能夠逃避做咩唔逃避啊？咁呢個就去咗以偏概全。呢個就會去咗頭先我哋喺度講嘅一刀切，就係我哋好少用勇氣去睇嗰件事，我哋中意一刀切。同埋我今日上堂咧，我都學咗一樣嘢，就係你自己嘅情緒一到，你自己嘅情緒一嚟了，嗰個就等於叫內在聲音咩？你好渴望做一件事，情緒一到，你不顧一切要去做。毫無理智，毫無理性，將所有嘢都指向合理化自己要做嗰樣嘢。縱然嗰樣嘢你知道會舐嘢嘅，甚至乎咁樣嘅模式舐過好多次，你都要做嘅。咁呢啲唔係內在聲音嚟嘅，係咪？呢啲係會令到我哋更加有情緒問題，更加焦慮，令到我哋更加跌入一個唔好嘅 pattern 入邊咯。有情緒到代表一定啱嘅咩？嗰件事唔一定㗎。所以我哋能唔能夠keep 住一種時刻保持願意敞開思考嘅心 ，OK，
情理兼備係要修行，而唔係喺網上或者睇完一兩段影片，睇完一兩本書就話俾自己聽，哇！我而家好情理兼備啦，咁樣係唔會㗎。即係有啲朋友話，添常，我覺得你嗰啲催眠好深啊，都唔係催眠嚟嘅，所以我唔學啦。咁唔緊要，尊重。咁但係調翻轉，你冇辦法說服到我一樣嘢，就係原來學一個催眠治療嘅課程，學完就等於醫好晒，能醫百病。學完個內在小孩就可以醫好晒所有，攞住張證書就等於係乜乜治療師，所以我就應該可以有能力做到啲乜嘢？冇可能嘅喎。有啲人問我，你嗰陣時學咗幾耐出嚟教？我話我學咗12年咯，學到而家，我由 day one 開始學，我10幾年咯，我每日都學緊。所以如果你聽我嘅影片，睇我嘅影片，上我課堂，你係一個唔太願意諗嘢嘅人咧，你係唔需要嚟揾我，因為你係一定唔會明嘅，你係唔會開心嘅。但係你願意去思考，甚至乎 challenge 我，即係當然啦，你梗係就住我內容 challenge 我啦，你唔可以話我唔明你嗰啲嘢點解，因為你好肥啊，咁你梗係唔可以咁啦，係咪？咁我覺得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得唔得？咁 OK？撳錯掣，係啦。有人係死硬派，嗱，啱啱阿 Didi 就話啦，唔係要逃避，我哋要接受，咁我哋就要睇下接受嘅係乜嘢啦。嗱，我哋都唔可以咧就咁話，我哋要接受，我哋接受嘅意思係乜嘢咧？我哋接受可以係我哋接受當下發生咗呢件事，但係我哋可以好抗拒呢件事嘅。好多人咧就會話，你抗拒又點接受咧？我好抗拒，我好唔中意呢件事，例如胡大夫發脾氣。我好憎嘅，因為佢快癲上嚟咧，冇人講得佢掂嘅。咁我好憎嘅，但係我接受乜嘢咧？胡大夫發脾氣呢個事實喺呢個眼前咯。但係好多人咧會諗錯咗嘅，有好多人咧以為咧咩叫做接納啊？就係我連佢發脾氣呢件事我都要愛，我要擁抱佢。唔係，我哋可以好唔中意嘅。OK，我哋可以好唔中意嘅。我可以唔中意嗰件事，但我可以中意佢個人噶嘛。咁你可能話邊有咁理智啊？喂，咁治療師嚟噶嘛，人甚至乎人啊，就係應該要追求呢一樣嘢啊嘛，係咪？喂，每一樣嘢都俾你追求到啊！如果有一日有一個老師或者有一個治療師話俾你聽，哇，我哋而家咧，你跟我學啊，識晒嗰啲嘢，好勁啊！咁你唔好學。如果有一日我咁樣同你講，你記得要勸我回頭是岸。有人話，永遠唔會有 qualify 嘅輔導員，因為輔導員都要終身學習，但會有畢咗業嘅輔導員，係會有讀完書嘅輔導員咯。同埋咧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喺個影片，即係呢個直播開頭，我就成日講，我話其實香港有一個係好差嘅問題，即係你當我呻下啦呢度，就係喺自己嘅行業入邊咧，係國家自掃門前雪，冇人係諗住咧係一齊攜手去做好一件事。大部分就係散戶就希望個會出聲嚇，咩好多，我唔係淨係講輔導啦，好多行業都係。然後個會咧就係收會費，但係又唔會出聲。咁大家都係一盤散沙，然後就大家一齊你指我，我指你，最後就會喺行內度咧，你踩我，我踩你。咁結果係個餅做唔大，外行人就覺得你班人咧烏煙瘴氣，好多界別都係咁。咁所以點解我好心痛咧？就係第一，我身受其害啦，有機會先分享啦。第二咧就係其實我哋又可唔可以做一啲嘢咧？咁所以喺11月份，我係會做一個 conference， 一個叫做大型嘅催眠治療會議。咁我哋歡迎所有流派催眠治療嘅朋友咧過嚟一齊即係認識下啦。我哋都會邀請唔同嘅朋友，甚至乎法證催眠學家或者係一啲嘅專家咧，一齊咧去喺大學會堂入邊咧，我哋會一齊咧做一啲嘅交流。OK， 咁門票咧，我哋而家預250蚊一張。如果你信我嘅，11月第2個禮拜或者第3個禮拜，你信我嘅又想支持我嘅，可以而家話俾我聽，你報名，你 pay me 我都得。你信我嘅話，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都係想再觀望多啲，冇問題。咁你見到我嘅嘢 like 同埋 share 就夠啦。咁講到牙血都出講到牙血都出，咁都係希望大家支持啦。我哋5月份有一個催眠治療師課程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用 Zoom 網上，咁點解會喺網上度做咧？
就係因為嚟緊，我相信呢個世代開始做催眠治療或者輔導都會好多網上。其次，我哋有好多海外朋友想參加，咁所以我就設計咗個全新嘅 program，係可以 Zoom 嗰度都做到教到，只要你願意開鏡頭，都做到。然後我哋逢星期二夜晚有網上嘅tutorial 補課，逢星期六日下晝同學係可以約香港嘅朋友咧約實體補課，不另收費。只要你係幾樣嘢，一醫護人員、輔導人員、身心靈工作者、心理學系畢業、神職人員，不論佛教、基督教、天主教錫克教都得，神職人員做關顧人嘅工作，我都會俾個靚嘅折頭你，俾翻個分享會價錢你。OK， 因為我係希望可以5月份開到一班咧，我訓練大家，我想用一個新嘅方式去令到現代催眠呢樣嘢咧可以普及。所以如果你或者身邊有朋友有興趣學催眠，都係話我知。如果你想學習，即係啱啱講嘅催眠治療師課程，咁你話唔係，我想淺嘗一下咋，可唔可以啊？咁你都可以支持我。而家680蚊，原價2900，而家係680蚊咧。我哋有個催眠 BB 班，我哋會有12段影片課堂，教你8個催眠技巧，然後咧我會親自 WhatsApp 群組咧，用半年時間解答大家嘅技術問題，好冇？咁如果你有興趣報我嘅 BB 班或者催眠治療師課程嘅，請大家幫手，係啦 WhatsApp 66938338呢一個電話，好冇？66938338，大家記得 cap 低佢啦。有冇啲係未出嚟打招呼嘅？可唔可以出嚟同我 say 個 hi 啊，打個招呼啊 ？OK， 可唔可以啊？好，翻嚟啦。咁今晚咧就非常之多謝大家。咁嚟緊咧，我都會希望咧去做好多唔同嘅直播啦。因為而家咧好多時候啲直播通常就係一係嗌交，一係就講八卦嘢，一係就講書，一係好少可以用課堂形式噶嘛。我想問下大家最後呢個意見嚇，呢一種模式嘅咁樣免費課堂咧，大家接唔接受？你哋覺得 O 唔 OK 啊？你哋覺得冇 OK？你哋覺得好似都係爭啲啊？我都係中意用 Zoom 或者係實體多啲嘅，打個 A 字俾我睇。如果你話唔係，即係如果淺嘗咁樣有 PowerPoint 喺網上呢種形式嘅都 OK，麻煩打個 B 字，打個 B 字俾我。OK， 打個 B 字。OK， 你覺得都係實體好啲，或者係用 Zoom 好啲嘅，用個 A 字好冇？好冇？大家俾啲意見我啊！未撳 like 嘅，未撳 share 嘅，記得幫手撳一撳 like 同埋 share。OK， 係咪咁樣都 OK 啊 ？Ava 成日都唔出嚟講嘢，係咪都 OK 啊？陳僵屍啊，有冇興趣跟我學催眠治療？我 target 咗你啊，陳僵屍，我 target 咗你，係啊，你嚟，我會打個折俾你，係咪都 OK 啊？我想問 Catherine， 你係咪我學生嘅 Catherine 啊？即係而家網上嗰個 Catherine 啊？而家咁比較難專注上堂 ，OK， 好。我記得你好似你係咪想約我傾偈啊？我記得你想約我傾偈㗎嘛？我記得你，但係我咧啱啱呢一個真係忙到嘔茄，係忙到嘔茄。你 WhatsApp 我啊，如果想約我，好嘛 ？BB 班唔夠，係治療師課程啊！我 target 咗你啦 ，OK， 我會打個靚折頭俾你。我哋再講一次，5月30號係催眠治療師課程，5月10號左右咧就係 BB 班開課嘅日子，所以。如果你話唔係我好忙喎，我唔知上唔上到喎 BB 班。如果你係好忙嘅 BB 班唔緊要，因為影片課堂，而我真人喺 WhatsApp，所以你係可以所以你係可以照樣 join 嘅 ，OK？ 未夠學歷升班，你係唔係啊？你扮嘢 ，OK？ 得唔得？好，咁今晚咧，我哋講焦慮咧，就嚟到呢一度。總結嚟講就係第一件事，如果我哋真係有焦慮，我哋一定要做到咩啊？你要願意去面對自己到底我呢個焦慮源於啲乜嘢咧？到底你揾到件事出嚟啦？到底除咗嗰件事之外，其實會唔會係我對呢件事嘅諗法咧？
亦都有啲朋友可能係我揾唔到，完全我覺得生活冇問題。咁會唔會係你覺得而家生活好乏味，對你嚟講，你揾唔到你嘅人生意義咧，而焦慮咧？我話俾你聽，超多超多。如果真係有呢個情況嘅 ，DM 我或者 WhatsApp 我，好冇 ？OK，我哋可以傾下偈嘅，可以揾我啦，或者係我哋旗下嘅治療師服務，好冇？咁啊，期待見到大家。無論係催眠治療師課程，還是催眠 BB 班 ，OK，希望可以同大家多啲嘅交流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最後多大家一次留言，各位晚安，好冇？祝福大家，如果可以嘅，大家可以打個 good like 俾我，取到盡啊！呢個你係邊個嚟啊？呢個優係邊個咧？Tim Sir 放完假重回工作係咪好開心？係，冇錯。你係邊個咧？你係邊個咧？優係邊個咧？係邊個咧？你到底係邊個咧？OK，晚安 ，good night，good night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係啦，唔介意嘅可以去完 YouTube 去 Facebook，去完 Facebook 去 YouTube 咁樣留言都得嘅。OK，好啦，亦都希望即係嗰啲冇出嚟講過嘢嗰啲啦，都可唔可以出嚟打個 good like？係啦，哦，因為咧，我哋有兩個 Jessica 優啊，我哋有兩個啊，你係BB 班嗰個 Jessica 優啊，定係我哋催眠班嘅 Jessica 優啊？係啦，胡大夫梗係想 good，跟住分開個 like 啦。OK，多謝你美姐，美姐，唉 ，OK，晚安啦，多謝大家。記得得閒就去我啲片度係咁睇，同埋睇埋啲廣告。多謝大家，大家有啲咩疑問或者想我講咩 topic 咧，話我知。拜拜。